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小五啊。話咁快咧就6月，暑假又就嚟到啦。都知道咧有啲同學仔已經好心急問緊小五咧粉嶺而家有咩租盤㗎啦。今日咧小五咧就帶大家率先睇下一間粉嶺明都實用面積454尺嘅3房單位先。一入到單位咧，右手邊已經係廚房啦。咁見到啦，雪櫃啊、蒸焗爐啊、微波爐啊、洗衣機咧，全部都一應俱全㗎。而前面咧就係客飯廳啦。呢個單位咧，基本嘅家私全部都配齊俾你。咁睇到啦，每一間房咧都有晒床啊、衣櫃呢啲基本嘅家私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。如果有興趣嘅同學仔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啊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